Donald Trump 個 trade tariff 搞到成個市場唔見咗15個 billion。不過喺呢個禮拜有一個 data indicate 話俾我知，短線有機會係買入嘅好機會。如果你想知道 ，stay tuned 喺呢個 video 入邊，因為我會 share 翻邊個 data 同埋喺邊一個位我會入 S&P 500。即刻 jump straight in 去 S&P 500，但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VIX Volatility Index S&P 500，佢係一個 hedge 俾啲 hedge fund 去 hedge。如果譬如 S&P 500跌，佢就會升，即係 inverse 咁樣樣。咁 obviously 上個禮拜我哋見到佢係衝破咗去45，去到上一次喺2024年嘅時候去到衝破咗差唔多60蚊呢個位置。但係每一次衝到去咁急嘅時候咧，都好大機會佢會回落翻落嚟。大家喺 historical 都可以睇得到，上次呢個係 covid 即係肺炎嘅時候衝破咗上去，佢就慢慢 grind 翻落嚟。呢度2024年嘅時候捉咗上去，佢又好快跌翻落嚟。咁究竟呢次會唔會咧？我都覺得佢應該會回落。問題會唔會回落到去呢個28蚊，就落翻落去10幾蚊呢個位咧？我哋就要再睇翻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平時我都會再用 ChatGPT 去睇一睇。其實你可以睇得到我叫佢幫我做個 research， 即係喺 VIX 衝破咗45蚊呢個時候咧，其實70% 咧 S&P 500都會升翻上去嘅嚇。咁我覺得呢個機會都非常之大嘅。OK， 咁仲有一樣嘢我會去用嘅，就係其實我一直都有用我好朋友嘅 website。VIX 個 seasonal behaviour， 如果我想去揾翻喺咁多年嘅 data 入邊有冇啲相似無端端爆升之後會點咧？佢都係 point 翻升完之後會慢慢 grind 翻落去，去到7月、8、9月先會再升翻上嚟。咁到我哋再睇翻呢個 S&P 500嘅圖 ，daily weekly chart 呢度，其實喺呢個490即係4900點呢個位置5000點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 major support 嚟嘅。OK， 咁我見到佢星期一 gap 咗落嚟之後就已經升翻上去。OK， 不過佢個 volume 同埋呢個advanced decline line 啦，都係跌得非常之，個跌勢都仲係非常之強嘅，所以平時我就 weekend 做我 analysis 就 show 翻俾大家，但係我等佢 settle down 幾日 intraday 即係睇翻呢2日你可以睇得到佢慢慢去 pick up 翻啲 momentum 升翻上去。我咧係打算繼續買落去，即係用炒點數嘅方式落去啦。咁我一陣間會用翻我嘅 broker 去講一講我點樣去做。只要佢 stay above 喺500點唔會落去，我就會買佢上去到可能係5400、5500呢咁嘅位置。OK，IG 我哋有 platform， 我有 recommended broker 去做。你可以睇到 weekly 佢而家係 reversal 啦，即係bullish bar。daily 用 hourly 睇翻佢上去，我哋可以睇得到幾樣嘢嘅。首先，佢而家開始已經 fight back 啦，即係開始typical 有翻個 high low 喺呢個 1 hour 度。咁 3 hour 我想去睇得到佢做一個其實都幾 bullish 嘅，佢做一個 high low forming up 喺5000點呢一度，咁我就會睇下會唔買到上去5500呢一度先攞翻個 profit 之後睇佢會唔會去得到5800。如果佢去到5800先至再翻落嚟 make 個 daily high low 咧，咁就真係同呢個其實而家 currently 呢個 price action 呢一度同 covid 非常之相似上次嘅 covid 大跌落嚟，跟住佢嘣一聲就升翻上去。美國股市升翻上去嘅機會，亦都唔可以話佢係冇嘅。雖然 Donald Trump 係咁去做呢一樣嘢，不過今次有少少唔同嘅就係佢究竟有冇力去衝破呢一個previous high 咧，就有少少質疑，因為呢一度升得咁快係因為聯儲局減息。
咁上個禮拜五 J Powell 講佢冇打算減息，咁呢一度會唔會有力升得上去咧？就係要睇翻佢去到呢個5800點呢一度，究竟係點樣落翻嚟啦 ？OK， 咁有啲朋友問，股票我買咗波音啊，點算啊？我一啲都唔驚啊，點解咧？因為波音我買我個 average 嘅 price。而家我都打和咁滯，我係150幾蚊，而家都咪140幾。我會去翻178蚊呢度，我會 take 翻一半嘅 position 出嚟先，然後如果佢跌穿個150，我就 break even 走翻晒，再睇下個情況，睇下佢大市嘅情況先考慮會唔會喺180蚊先再去買翻嘅。咁攻守邊都可以做得到，我又唔係喺呢一個位置買400幾蚊呢個位，我而家喺呢一低位買，所以好 flexible 去做，亦都唔係好太過擔心。而且你睇翻 price action 落去，佢買完之後有人買家買翻上去，所以 OK。但係最重要嘅係真係要睇翻大市 Dow Jones 會唔會企得穩起38000啦？我哋去翻到個咩啦 ？Dow Jones Industrial 道瓊斯指數會去企唔企得喺38000呢個咁嘅位置企得穩，我都會考慮買佢上去翻41000。Tech 就肯定係 suffer 得最犀利㗎啦 ，Nasdaq。不過你都可以睇到佢都有 fight back，所以都要 hold 住喺呢個16000呢個位置，咁就再睇翻 Tech 個 recovery 有幾強，咁就會再決定股票嗰度同埋長線會唔會有機會 break 翻喺呢一度啦。OK，so far 短線我都係會買翻落去，希望大家唔好因為呢個 tariff 而抌晒啲股票，因為買股票喺 panic sell 係一個最 not wise decision， 最唔明智嘅 decision。OK。So this all for me from this week。如果大家對股票市場crypto market forex market 有興趣，記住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因為我哋每個禮拜都會 update 大家呢個 market 嘅。OK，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week。